好啦，今晚咧，咁我哋首先咧多謝我哋嘅出品人伍健雄先生，同埋溫天小姐，溫天小姐喺度。主辦咧就係本地舞台、聲傳文化、創科傳媒、深立演藝，多謝你哋，大力啲啊，大力啲啊！歡迎上場天宇國際美容集團，多謝你哋。跟住我哋仲有阿摩天明啦，仲有美語電台啦，香港國際專業體檢協會 Transform Water， 仲有我哋後台好好食嘅飯盒 BB 開心盞，TNS Button， 同埋通利琴行提供一啲咁靚嘅樂器，多謝。OK， 大家今日入場嘅時候有冇發現有得捐款㗎？其實咧，我哋今次呢個演唱會咧好好啊！咁啊，好多朋友真係好多謝你哋啦，送花籃俾我，但係我覺得咧，花籃淨係睇兩日，咁啊好似好嘥。不如我哋就捐出去好唔好？咁啊，好多朋友咧都將佢哋嘅花籃錢啦，或者佢哋好想做善事嘅善心咧，就捐咗出去一個叫做快樂港人嘅機構。咁咧，今個月咧亦都係國際中風日啊，好似係咪？係啊，真係啊！今個月係國際中風日，咁我哋咧就將呢一筆善款咧，就捐去俾一啲中咗風嘅朋友，希望佢哋可以得到免費嘅針灸，300蚊咧就可以俾佢哋有一次免費㗎啦。咁好啦，咁我哋咧要報告一下咧，我哋今日直至到今日咧，我哋籌到幾多款項咧？我哋籌到係20萬大元。即係20萬，即係有幾多個？即係幾多個？666位朋友可以得到免費，即係針灸啊，即係中風嘅朋友啊，唔係我哋啊 ，OK？ 係啊，希望佢哋咧可以快啲醫翻好自己，保持身體健康。我哋個大家都要身體健康，好唔好啊？我真係我希望祝福你哋咧，個身體健康啦。同埋咧，因為出邊好多菌啦，大家記住戴口罩啊！同埋希望你健健康康、開開心心。繼續，如果我再開演唱會嘅話咧，你哋繼續就嚟聽，好冇？多謝。好啦，咁我哋仲有咧優先訂飛嘅柏圖娛樂，多謝。仲有我嘅公司感恩製作娛樂，仲有藝人統籌啦 ，Tommy G Daddy。好啦，仲有我哋最犀利嘅。呢個大內總管阿 Sam 咧，我哋嘅導演，多謝你。仲有音樂總監同埋我哋嘅好出色嘅樂手，多謝。喂，大家睇下佢哋啲衫，佢哋啲衫咧就係我好朋友 Juliana、Innotea 贊助，嗱呢啲衫有乜特別之處咧？呢啲衫咧全部都係唔係防菌，係殺菌嘅，佢裏邊全部都係銀線嚟㗎。所以係好高貴㗎嚇，多謝你哋，多謝你 Julie，thank you。好啦，仲有咧，我今日啲衫靚嘅，靚係咪？我真係好多謝阿 Kenneth 陳華國先生嘅，因為咧我咧好緊張啦，咁我喺緊張咧我就想食嘢啦，唔知點解，咁我死啦 Kenneth， 我好似肥咗喎，唔驚，我幫你着到你瘦，望落去瘦咁樣。邊有啲咁嘅設計師咁樣去縱容啲 artist 㗎？好多謝佢，好多謝佢，收唔收啊？咁望落去都瘦啊，側邊睇肥啲啫 ，OK。仲有咧，我頭髮咧靚唔靚啊？你哋睇到係咩色咧？而家紅色係嘛？好啦，咁我哋就多謝阿 Seth 啦，My Hair Culture，仲有佢嘅助理 Candice。